講呢葡人啊，知夜初播，教啊你哋初知夜人，但得靜啊，靜係嚟聽，冚唪唥都冇晒聲嘅音。點解成班馬騮都黑咗眼啊瞓？好似五啊行，要火個都冇晒精嘅神，話口都唔完。哦，我都想噏埋一份啦，事關我從來教學，不過係揾佢輸嘢金，講得到話滿啊福，經綸無非係揾老華親。一味滾滾啊滾，借住幾句知呀乎，這也呃盡幾多人啊！梗有原因。係咯，就唔使問啦。我哋講起去杭州求學，我不過想勸識佢條心。女仔去到咁遠讀書咧，我就話唔穩陣㗎。女啊，你哋唔好聽人啊氹。雖則係全心苦學你，都唔着嘅遠方行。因為舊底封建嘅時代啊，而
認為女子3步不出閨門至啱嘅，何況去到杭州咁遠？但係呢個祝英台，佢有堅定嘅意志。所謂有志者事竟成。有一日，佢舅父同埋舅母就嚟啦。你去蘇杭讀書太路長，我不知呢章。快啲去杭州鴛鴦啊！我願帶風霜去他鄉，絕不下場。你係就係咁想，為叫你生個女兒上，呢個有分西上，一邊就讀書郎，啱嘅我着衫啊，誰能話女郎？我仲是把聲音嚟分兩樣啊！我不過風流君婿，待月西啊霜，唔通今晚屈屈叫你嚟賴帳，害到我精神都冇晒，鬧過你個衰鬼紅啊啦！總之你出外求師就唔使想，分明女仔仲有乜錯啊傷？你哋重男輕女，太冇心思啊想。我話一於平等，然後至得㗎心涼。係，我哋既可扮成一個男兒相，何愁意外在他鄉？啊，女係咁刁蠻，就唔知點樣咯。